親愛主耶穌，我哋多謝你，你為我哋嘅罪被釘上十字架，拯救咗我哋得以自由，唔再被罪捆綁，並且有永恆嘅生命。藉着你喺世間嘅時候嘅教導，使我哋唔單止知道點樣過一個聖潔嘅生活，你亦都留下美好嘅榜樣，替門徒洗腳，親自示範點樣去謙卑咁樣去服侍人。求主幫助我哋去效法遵從，讓我哋能夠謙卑咁樣去服侍身邊嘅人，使上帝得榮耀。多謝主，你垂聽我哋嘅祈禱，禱告係奉你自己寶貴嘅名字，阿們。